各位觀眾，好歡迎大家繼續嚟睇 O 嘴日記。O 嘴咧今日咧就即場咧喺食完飯嘅情況之下咧，就喺呢一個街邊咧係錄一集。最主要咧就係我希望咧繼續同大家分享下咧連根拔咧 O 嘴嘅睇法。咁呢一集咧，尤其是係適合一啲咧年青嘅家庭，帶住小朋友嚟讀書嘅，亦都適合一啲咧，好可能咧係就嚟退休，或者已經喺香港退休，因為香港最近嘅風雨飄搖咧，係令到大家咧就搖來搖去。再加埋咧係一啲唔同嘅講座，好可能大家參加一啲唔同嘅講座，聽到好多唔同嘅資訊。咁呢啲咧亦都係有機會咧，係令到大家咧搖嗰個速度咧係加強，同埋搖嗰個幅度咧係加大。咁所以咧，希望咧 O 嘴講嘅嘢咧，對大家咧喺停一停咧、想一想咧係有啲幫助。咁啊，講下呢一個年青嘅家庭。嗱，年青嘅家庭咧，諗住帶住小朋友嚟讀書嘅咧，我假設咧，你嘅小朋友喺香港咧讀緊小學，咁啊，你嚟呢度讀國際學校，咁啊，你好可能咧接觸嘅講座咧，講嘅國際學校嘅即係每個月嘅學費咧，好可能咧就係集中咗喺小學。咁但係你有冇諗到，當你個小朋友幾年之後入讀中學階段嘅國際學校咧嘅學費係幾多咧？係咪貴好多咧？平好多，基本上就唔會㗎啦，即係只會係加上去嘅啫。小學、中學，咁嗰個中學嘅時候，每個月嘅學費幾多，生活費幾多？咁啊，如果你嘅小朋友而家係假設喺香港係小學3年級，咁你諗諗咧，佢淨係幾多年咧？起碼淨有7年至8年，然後先至進入呢一個大學。咁你諗諗咧，未來7年8年，你嗰個國際學校嘅學費，你喺呢度嘅生活費，無論你係租樓或者係買樓，係咪？日常嘅開支，咁啊日常嘅開支咧，大家千祈咧就唔好咧係諗住所有嘢咧都好優惠。呢度咧係有呢一個6% 嘅稅嘅。咁啊呢一啲稅咧就你埋單嘅時候咧，有啲餐廳收，有啲餐廳唔收。咁啊要睇唔同嘅地方。咁啊喺消費層面上咧，又唔好樣樣都覺得好優惠喎。你會發現咧，你嘅錢咧唔知點解咧，唔經唔覺就唔知點解就咁咪使咗㗎啦喎。咁好似 O 嘴咁樣咧，都唔經唔覺咧，咁成日咧都要走去呢個香港 bank 咧嗰個提款機嗰度咧撳錢嘅。咁所以咧，你嘅錢咧係有機會咧係比你想象之中咧消失得快。咁所以你如果冇計好條數咧，你諗諗嗰個即係7、8年嘅國際學校嘅學費咧，都幾犀利。咁啊，再計埋生活費啦。好啦，咁又再講下啦喎。咁如果你一家連根拔嘅，將香港嘅資產啊，即係個固定資產賣咗去，咁啊由於咧就係嗰個樓價嘅升值，咁你賣咗，咁你淨供緊，可能你香港層樓咧動輒啦500萬、600萬，食螺絲點個5字發音唔清楚。咁啊，我當你600萬啦，咁你可能淨爭銀行幾百萬，咁由於升咗值，升咗到去1000萬，咁你搞掂晒嗰啲按揭啦，咁你可能趁幾百萬出嚟，咁你以為好多錢喎，實質幾百萬真係唔多錢，因為有通脹啊，咁每一年啲嘢都會貴噶嘛，咁再加埋你小朋友嘅開支，好啦，咁啊假設你全家嚟到呢一個大馬移居，咁啊兩夫妻唔做得嘢噶噃。唔打得工㗎喎，咁好多人就會諗啦，喂，咁我搞啲小生意得唔得啊？嗱，問題出喺呢度啦，你可能講，我想搞啲小生意，嗱個問題喺邊度咧？就個小字，呢個小咧，即係代表咧，你嗰個進入呢一門生意嗰個門檻啊，係會低。咁啊，凡係低門檻嘅生意咧，嗰個經營嘅困難度咧，就啱啱成反比嘅。低門檻嘅生意經營度同埋嗰個競爭度係成反比咧，係高，即係低門檻入場就高呢一個風險同埋高呢一個失敗機會。因為點解咧？因為太多人同你競爭。
咁有好多人就話：哎呀，我過嚟可唔可以做文青啊？搞個咖啡室啊？咁啊，睇你邊度搞啦。咁你如果喺吉隆坡搞咧，因為地方大啲，人口多啲，唔係多啲，多好多好多。咁你嗰個可能你嗰個競爭咧，就睇你邊個區啦，或者邊座大廈諸如此類。咁但係如果你檳城搞個咖啡店，如果你冇呢一個競爭嘅咩啊，叫做 competitive edge， 又或者叫做你一個 niche 啊，即係比較特別啲咧，你嗰個失敗嘅機會咧好大。我睇下錄唔錄到先。哎呀，死火啦！可能錄唔到。如果錄唔到咧，就哎呀，唔敢喐，唔敢喐。原來錄到，原來錄到。我呢啲片唔剪嘅，通常係一剔過嘅。除咗食螺絲食得好犀利。好啦，咁啊，正係講到邊啦？講到即係話你嗰個，如果你檳城搞咧，你搞個小咖啡店咧，你真係要三思三思。你真係要喺呢度咧住落1年半載咧，好認真地咧去了解呢一度嘅需要。呢個需要咧要搞清楚啊！呢個需要咧唔係遊客嘅需要，唔係我哋香港人嘅需要，係本地檳城人嘅需要。咁本地檳城人幾時先至去咖啡店度飲咖啡呢？咩年紀嘅人先去一啲貴價啲嘅咖啡店飲咖啡呢？你嘅咖啡要有啲咩特色，然後先至吸引到一啲高消費啲嘅年青人，即係願意嚟使錢嘅年青人。好似 O 咀咁樣呢，好可能呢係1個月1、2次去一啲有冷氣嘅咖啡店，可能食個星期日嘅早餐啊，諸如此類。否則呢，我大部分時間呢，我飲杯咖啡呢都係溝9、溝6、溝7呢一個即係1.7、1.8、1.9咁上下嘅馬幣嘅咖啡，凍咖啡喺冇冷氣嘅情況之下，茶室好舒服㗎，因為呢度有蓋遮住，就唔係咁熱嘅。咁好似今日而家 O 咀呢間餐廳，我食完啦。由於今日陰天，咁啊好多風，咁啊所以咧就我可以咧喺嗰個露天嘅情況之下咧拍，一啲都唔熱，起碼你成日唔會見到咁樣嚟呢一個抹汗。咁所以咧，如果你想做文青咧，你嚟開個咖啡店啊，你真係要做好晒所有市場調查，千祈冇咧人講咧你又信晒。你唔做市場調查咧，失敗嘅機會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90%係95%失敗。咁你如果淨係得一注嘅錢咧，你失敗咗之後，後生嘅冇所謂，後生嘅你可以翻返香港再打工。嗱，問題又嚟啦，你如果翻返香港打工，一個人翻香港打工，太太喺度，或者先生留喺度，太太翻嚟香港打工，呢個冇乜所謂，因為睇下即係邊一個人嘅嗰份工揾到嗰份工嘅收入咧係比較高啲。嗱，咁啊出現一個問題咯，兩公婆分開。咁啊跟住咧，如果兩公婆唔分開嚇，當你好可能咧喺呢度咧，你嘅資金咧係夠，哎呀電單車隊嚟，咁啊我大聲啲先，等佢講個先。好肥嗰啲碌嗰啲電單車。好啦，咁啊如果你嘅資金夠你1、2年喺度消費下先，即係唔使做嘢，每日咧就送細路仔翻學放學。好啦，問題又出現啦，兩公婆你對住我，我對住你，即係 you look at me, I look at you， 係咪？每日就係咁樣對住，咁啊對住咧，自然咧，即係呢一個家庭嘅瑣事嘅矛盾咧就開始嘅啦。少則口角，繼而唔係動武；少則口角，繼而矛盾加深。跟住咩啊？可能搞得唔好，分居；嚴重啲離婚。我見好多我以前嘅同學移民去第啲國家，幾對同學出現呢啲咁嘅問題。咁啊，結局跟住咧，怕呢一個97之前怕走完之後咧，又翻返香港。咁啊，翻返香港之後咧，而家又怕啦，又要再走啦。咁所以咧，就即係你一定要計好數。咁你如果喺冇嘢做嘅情況之下咧，你嘅時間點講咧？咁你如果好似 O 咀咁冇乜所謂啦，係咪？O 咀退咗休，而家時間唔夠用添，因為學咗人玩咗 YouTube 啊，又搞嗰啲咁嘅交流區啊，又學人剪片啊，忙到真係冇時間。咁啊唔同啦，好似我哋呢啲咁真係退咗休冇所謂。但係如果你係我哋香港人講下，你當擲當打嘅時候，如果你就嚟40歲，你諗，你喺香港嘅工作已經係去到中層管理啦，應該下。你離開咗一個點講？一個 workplace，
一段時間。你嗰個 workplace 喺香港咧會改變。你嘅同事咧，以前你嘅下屬咧可能升咗上去，因為你走咗，所以升咗上去。跟住咧，你喺呢邊咧就即係頂唔順啦，我哋叫話頂唔順。唔係因為錢頂唔順喎，好可能係因為你太悶啦，已經開始。你冇理由個月都去旅行噶嘛，去唔到咁多噶嘛，係咪？同我哋呢啲退休唔同啊！我真係每個月去旅行，去幾日都叫去旅行啦。咁所以咧就你會開始悶嘅時候點樣咧？咁啊，即係由 you look at me，I look at you 啦。喺屋企嘅時候係嘛，同住太太對住先生，跟住又為小朋友啲功課啊。呢度嘅國際學校並不是你想像之中咁 easy 㗎。如果你間國際學校好多呢一個其他各省市嘅同胞嘅學生佢哋對嗰個不要輸在起跑線嗰個要求好犀利㗎。放學又補課又補呢樣補嗰樣補嗰樣㗎，即係你追住佢咧都幾難㗎。咁所以咧，sorry， 咁所以呢啲咧都要有心理準備。哎呀，正話唔記得咗行去隔離咧拎杯水，即係拎杯茶嚟放喺度先。算啦，唔緊要，大家唔介意我開始呢個有啲喉嚨。死啦，好似落雨添。咁所以咧就呢啲咧大家都要考慮。租金啦，呢一個車嘅消費啦，咁呢啲你全部都要考慮。咁所以咧就如果諗住連根拔諗住一走了之咧，你要考慮一樣嘢，你要記住，你哋大馬你唔係移民啊！你移咗民之後咧，即係如果你去西方國家，你移咗民呢個身份之後，你就可以 officially 係去工作。咁你而家呢度係移居喎，咁人哋 MM2H 咧叫第二家園，最初嘅原意咧就係俾啲退休人士，尤其是西歐嗰啲，日本啊、西歐嗰啲，最初係嗰啲人嚟嘅，最多嘅。我有啲 friend 咧就點樣，由俄羅斯啦、哈薩克啦，哎呀乜鬼你諗到乜鬼都有，嗰啲全部上咗年紀啊。英國人係好多嘅，因為呢度以前係英國殖民地。所以咧就你唔係退休，咁你又唔做得嘢。咁你又試下搞生意，搞生意咧，你如果符合所有嘅法規咧，你只可以做老闆，你唔可以喺前線工作㗎。例如有啲大陸嚟嘅 MM2H 嘅朋友，識得佢哋喺啲 food court 嗰度咧賣下小籠包啊，賣下呢樣嗰樣咁樣。即係有啲嘢做，你話賺錢咧，你唔使諗啦，冇大錢賺嘅，你賺到基本人工少少，你就好開心啦。因為呢度飲食業競爭太劇烈啦。如果人哋移民局突然之間嚟查外勞睇到外勞有冇呢一個簽證或者諸如此類佢見到你喺前面做嘢你話俾你唔係我老闆如果佢真係想搞你佢就話唔係喎，你喺現場嚟做緊嘢佢即刻跟住你嗰個即刻搞啲嘢，咁你嗰個MM2H 嗰個 visa 凍過水分分鐘仲要坐監添因為你已經係抵觸咗呢個法律。咁所以咧你就真係要嚟到呢度要守法嘅，千祈唔好聽嗰啲，哎呀咁又得咁又得嗰啲灰色地帶你喺人哋嘅國家生活千祈唔好信灰色地帶，一定要守法，千叮萬囑守法。我有個鄰居最近咧，佢離開咗雕空間屋啦，去咗新加坡，調翻轉頭啦，本應就退休嘅，太太而家出翻嚟做嘢，去咗新加坡。佢未調翻轉嘅時候咧，之前咧太太諗住咧。因為太太係專業嘅英國老師，即係西方嘅英國老師，咁打算咧就悶咗頭啦，就想話揾啲人補習佢又諗住去國際學校先嘅，申請國際學校嗰度咧就申請個教職，國際學校咧就嫌煩，唔好搞啦。哎呀，你 MM2H 嘅身份，跟住咧佢就去啲補習社，同啲補習社講：喂，我可唔可以嚟呢度打下工啊？咁樣補習社話：哎呀，唔好費事一陣有啲咩問題。除咗有啲咩問題之外咧，人哋唔受佢玩咧，再加埋咧，佢睇到嗰個人工我幫人補習一個鐘頭咁少工資嘅咋咁樣，咁佢又唔願意做啦，係咪？好啦，另外一個佢又驚，我有一次同佢傾，我話咁你自己私人喺屋企收啲小朋友嚟教下補下習就得啦。佢話唔係啊，驚啊！如果萬一出入咧咁多學生嚟咧，嗰個保安咧即係發現咧佢唔 like 咧。佢唔 like， 佢督我佢舉報我，或者有人眼紅佢督我，咁就死啦！嗰個 MM2H 嗰個 visa 凍過水啦，呢個佢都冇考慮。
佢係呢一個西方嘅，即係佢係英國人，好人㗎。雖然佢而家走咗去呢一個新加坡教書啦，咁即係重出江湖再做嘢。咁我哋保持聯絡。咁琴晚先同佢傾偈，佢嗰個 M 字頭嘅日本車咧，同我一齊出嘅。我哋兩個泊喺咧平排泊喺嗰個停車場嗰度。咁有啲我啲 friend 正以為，O.J. 你買兩架咁樣，我當然唔係啦，隔離嗰個鄰居嘅。佢最近買咗啦，買得8萬蚊馬幣咋。好鬼複雜添嘛，因為我哋早期嗰啲車可以有退稅啊嘛。哇，搞好耐，佢搞咗2個月，佢話手續。跟住又先至搞翻啲稅俾政府，因為要按比率嘔翻啲稅俾政府嘅。咁而家就即係離開咗，去咗新加坡。咁所以咧，即係做嘢呢樣嘢咧，大家咧真係唔好，即係大家真係唔好立亂信。咁即係做生意咧，而家就6到15分冇斷。咁做生意咧，見到好多香港朋友嚟到咧，做咩生意咧？我喺吉隆坡有啲香港朋友認識嘅，飲茶識啊，行街識啊，有啲我嘅粉絲啊。真係試過㗎，唔係講笑㗎，唔係吹水㗎。我喺呢個馬六甲坐飛機去吉隆坡轉機，一出閘咋，俾喺廣州住嘅粉絲截住問你係咪 O 嘴啊，跟住介紹我俾佢啲小朋友識要簽名嗰隻，搞到我啲鬼咁唔好意思。就講到邊度就係講到就係即係香港人做嘢嗰啲識嗰啲，做啲咩咧？可能做啲咩連鎖嘅洗衣店啦。有啲咧就唔知無厘頭去跟住人去搞傳銷啦，你傳得好嘢就好咋，你傳得唔好嘢，真係你就俾人燒啊！真係，俾人燒晒你啲錢。有啲搞咩咧？有啲搞啲小茶室啦，有啲搞魚蛋檔咧，即係唔係以前香港60年代、70年代啲魚蛋檔喎，真係賣嗰啲咧，我哋香港嗰啲咖喱魚蛋，呢啲全部都係低門檻嘢嚟嘅，低門檻嘢失敗機會好大。你搞第1年幾過癮嘅，第2年啦、第3年咧，你就試下咧。當你第2、第3年嘅時候搞同一樣嘢咧，即係你諗下，呀，我以前喺香港做一個中級嘅經理，手下都4、5個人。而家我要嚟睇住當洗衣店我而家要賣魚蛋我而家你要沖咖啡如果你咁嘅諗法咧，你已經係基本上你嘅書面已經好大。O 嘴咧，時常同大家咧，即係我同好多朋友咁講，即係話你記住，當你跨出第一步 ，never look back。如果你跨出第一步之後咧，你 look back 咧，你嗰個人嗰個心理負擔咧好大。你時常諗翻以前咧，咁你咧就會生活得咧唔開心。我而家成日望就望下錄唔錄到音，即係喺個手機嗰度。點解咧？例如你喺香港曾經做高級嘅。好多朋友都係啦，97嘅時候走係咪？做到高級嘅，去到西方國家做咩咧？搞幾年冇嘢做，之後跟住考個地產牌，咪做地產咯。香港人帶香港人去睇樓咁，嗰啲就最多噶啦。咁有啲做得好成功嘅，有啲就即係做得即係好一般啦。有啲就叫做頂唔順，咁翻香港啦。有啲咧就喺加拿大咁就唞咗幾年，真係冇嘢做，好悶咁就可以讀翻個 degree 讀翻個 master 跟住又頂唔順咪翻香港啦，係咪？即係揾錢。咁所以咧，記住，如果你係破釜沉舟式希望一注獨贏，香港連根拔買咗層樓去，乜鬼賣晒去，走，冇錯嘅，冇錯與對。但係咧 O 嘴俾一啲年輕嘅家庭咧，尤其是有2個小朋友嘅家庭，記住，如果你真係連根拔 ，never look back， 唔好同以前嘅咩嘅 glamorous， 以前你喺點樣風光都好，唔好諗，唔好睇翻以前，最多咧輪唔中拎相就睇下。咁好似咧以前 O 嘴咁樣，時常咧就會接受電視台嘅訪問無論喺澳洲做直播又或者係每一次去到澳洲某地咧，當地嘅市政府咧都會安排一啲記者嚟訪問我，諸如此類呢啲，係工作上嘅。要記住，你以前嘅光環咧，係邊個俾你嘅咧？你以前嘅光環咧，輕輕放低，輕輕放下手機19分。你以前嘅光環咧，就係你工作個機構俾你嘅。你離開咗呢個工作機構咧，你嘅光環咧就會褪色㗎啦。咁你以前喺機構上邊、工作上面認識嘅朋友，佢正當唔當你朋友咧？我哋有一句説話叫做人走茶涼，
查量嘅速度咧係睇你以前對人點樣。如果你以前對人好好嘅，好真誠，唔係咧利用人嘅，唔係咧就係即係哦你有利用價值我就同你交朋友，你冇利用價值咧，我而家一腳踢開嚟。咁呢啲咧你離開咗個機構之後咧，人哋再唔會當你係朋友。但係如果你好似 O 嘴咁樣咧，用真心待人、真心對人，唔講大話，其實講大話好辛苦㗎。你知點解辛苦啊？因為講大話咧，你呃人咧，揞住良心啦。第一已經揞住自己良心，第二咧，你講太多大話咧，你要成日啊好辛苦記住你講嗰啲乜嘢大話。因為點解？你要再見到人嘅時候，你講緊同一個大話，死啦！我上一次講10個大話，死啦！我同佢講嗰個係第9個咧，定第8個咧？啊，第8個裏邊咧有5個 version 喎，咁我係第8個嘅8.1定8.2嘅 version 咧，咁樣你係要諗。但係你講真話咧，你永遠都真啊嘛，真的假不了，假的真不了。咁你咪唔需要記住你嘅大話咯。咁所以咧，呢啲咧都係即係 O 最希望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唔好 look back，離開咗個機構，學識放低嚇，好似日本已經嘅斷捨離。咁樣你咧嗰個心理包袱一放低嘅時候咧，你成功嘅機會大啦。你嚟到大乜？因為點解？你只能夠向前嚇，你唔能夠向後，係咪？咁我哋香港人講叫焗抽，你焗抽你一定要向前跑，你跑慢啲都唔得。咁你嘅小朋友咧，見到爹哋媽咪咧都好努力向前行，咁佢會睇到嘅，佢會身教，即係 I mean 你身教佢，啊唔係佢身教你，都有嘅。小朋友一樣可以身教到父母嘅，睇下父母點樣睇小朋友嘅身教嘅啫。即係呢個就叫做溝通咯，係咪？即係啲小朋友話俾你聽嘅嘢，好似而家 O 嘴嘅成年嘅家庭成員，我耐唔中㗎，咁遠道重洋就發個 WhatsApp 嚟㗎，老爸，我最近睇呢條片，你嗰個態度有少少唔係幾好，你嘅笑容嘅嘴角左手邊咧翹咗上去少少，即係咁樣咁樣翹咁樣揾個眼神，咁啊爹哋咧你要吞嚇。咁呢啲咧都係跟住我話係喎，爹哋檢討咁樣，然後咧就真係檢討咗咧，佢又睇到喎，咁睇到嘅時候佢好開心，開心嘅時候咧佢就會學識啦，就係話爹哋對我嘅身教咧就係以身作則。我第日有小朋友嘅時候，即係我啲成年嘅家庭成員，咁佢又會咧以身作則。咁呢個咧就叫做咩咧？中文字有個4個字叫做教學相長，或者大家都有得益。死啦！又廢話添，咁希望今日短啲20零分鐘嘅嘢，佢一聽過搞掂。咁因為今日唔熱呢度，咁所以啦，呢一集咧嗰個 conclusion 嗰個 summary 停一停，想一想，如果連根拔嘅，一定要計好條數，唔好淨係咧聽人哋講。人哋講嗰啲咧，有啲咧就唔係故意嘅，佢淨係講表面嗰啲俾你知，咁可能後邊啲銅幣有兩邊噶嘛，係咪？佢淨係講俾你聽銅幣嘅呢一邊，冇講俾你聽後邊咁樣。咁佢有意唔講俾你聽啊，定無意唔講俾你聽啊？呢個唔評論，大家會去感覺得到嘅。咁所以咧就你決定咗之後，向前衝，唔好向後比較，唔好同自己嘅過去比較。你過去有多威水、多輝煌、多 glamorous， 放低佢。你而家嘅身份就係你而家嘅身份，哪怕你嚟到馬來西亞、檳城 whatever， 你搞咗個即係小生意做咩都好啦小販咁當小販，或者喺嗰個 food court 嗰度拎咗個牌諸如此類去賣呢一個魚蛋賣呢個雞蛋仔，咬實牙根做。唔一定成功，失敗機會淨係好大。但係你起碼試過，咁你每日嘅生活咧就充實好多啦。即係好似 O 嘴咁樣，我如果唔玩呢個搞呢啲嘢，我都唔知道原來O 嘴講嘢都淨可以喎咁我對住鏡頭咧，都一行埋鏡頭咧，我就即係點講就上身㗎啦，好得意㗎。可能關於以前嘅工作嘅關係，一對住鏡頭咧，俾人一對支咪埋你，一卜咪訪問嘅時候咧，我自然會上身嘅。就唔需要 script 嘅，又或者係上台演講嘅時候，我都係咁樣。咁所以咧就希望咧我呢一啲即係個人嘅經驗啦。咁你話我唔中意睇你嘅，你吹水嘅，咁你咪食鬼住咪得咯，係咪先？你唔睇啫，我自己睇啊嘛。
咁啊而家又搞埋其他嗰啲咁嘅其他一啲地盤㗎喺 Facebook 上面。咁嗰啲咧，我有啲咩休閒啊，有啲咩食嘢咁啊，我就整上去啊，唔係俾大家睇嘅，俾自己睇啊，俾我第日嘅孫睇嚇。因為點解啊？你唔使將啲嘢放上去呢個雲啊嘛，咪放喺 Facebook 咯。除非有一日 Facebook 話唔開，咁你真係冇計啦，係咪？咁啊冇辦法啦，咁咪放咗上去幾好啊，得閒嚟睇下又方便啊，有呢個 internet 搞掂㗎。咁所以咧就每一日咧好似 O 嘴咁樣都學到新嘢嚇。咁啊呢幾日咧就去搞個 GoPro，唉好鬼煩。嗰個 GoPro 咧就唔知係咪因為我嘅手機啊，嗰個牌子啊唔講啊，即係俾人哋即係搞震咁，俾人搞得好犀利嗰個牌子啊！唔知點解佢用 GoPro 咧，同我朋友用呢一個即係美國牌子嗰隻咧，就佢係好鬼方便喎啊！我用嗰個咧就即係好鬼支持佢噶嘛啊！就搞嚟搞去都有啲問題，而家正學緊，所以暫時淨未用呢一個GoPro 嘅機拍，試過玩過㗎啦，琴日試過㗎啦，想上一條㗎啊衰咗。咁啊 anyway。咁啊，今日禮拜日啦，就比較休閒啲啦。啊，咁啊，正話講一樣嘢喎，正話講一樣嘢，同一個網友咧，唔記得咗咩名，好似卡文，好似叫做係嘛？好似卡文啊，卡文，姓唔記得卡文 Chan 唔知咩嘅。咁啊，佢又話，即係我見到一個喺度從事飲食業嘅從業員咧，佢條褲咧就 O 嘴啊！我已經叫佢買啦。佢話住喺北海，去呢個印度裔啊，咁佢下次經過嗰個市場咧，幫我買條12蚊 ringgit。啱買嚟着下試下玩下先，我剪短佢做短褲。咁啊，呢啲都係樂趣嚟㗎。咁啊，諗就係話，如果萬一有一日某年某月某日，我哋 O 嘴咧好大班粉絲嚟到檳城，我哋搞個大食會啊 whatever 啊，或者個沙灘搞 party 啊，咁譬如每人咧着一條短褲，呢個短褲係個 O 嘴嘅，哇！我諗要拍下呢幅相。假設我哋1000人過嚟，呢個分鐘叫做咩啊？健力士世界大全紀錄，1000個人着住一條有嘴嘅褲，1000把嘴嚇，一齊喺海灘講嘢嚇，就用條褲嚟講，即係個褲嗰個嘴型嚇，分鐘㗎，可以攞到健力士世界大全㗎。要幻想㗎，成日都即係有啲瘋狂嘅想法，因為我哋話啊嘛，只要有夢想，凡事可成真。嗱，咁呢句咧就作為我今日呢條片咧嘅結尾嚇，只要有夢想，凡事可成真。破釜沉舟嚟喺香港嘅，唔好搖，諗定走，然後向前衝，一定會有一啲機會係成功嘅。啊，記住 O 嘴有一集，大家講，我講過，大家好中意嘅。上天關咗你喺香港一道門，上天可能喺大馬開一道門俾你，又或者你大馬住幾年之後，你走去新加坡，走咗唔知泰國啊、印尼啊諸如此類，嚇又開一道門俾你，你唔知嘅。好啦。咁啊死啦！我諗都30幾分鐘啦今日，咁啊講咗好多廢話啦，希望就大家即係覺得有啲用啊！唔中意睇嘅粉絲啊，覺得 O 嘴啊，有冇景啊，有咩乜鬼都冇，淨係吹水，咁啊唔睇咁啊唔睇嗰啲就斷刪佢就得㗎啦。咁但係如果你批評得 O 嘴冇嘢講嘅，即係話睇晒啦嚇，其實真係都幾好嘅。好啦，咁啊即係唔講啦，真係哎呀爆標嗰個28分哎呀！真誇張 ，O 嘴真多口水。好啦，停啦，多謝各位 O 嘴嘅粉絲，繼續努力。風雨飄搖嘅時候，唔好自己都搖。